可能即係唔同嘅界別咧，都會俾咗好多一啲前人啊，或者係一啲即係 traditions 啊嚟到去讓到自己固步自封咗啦，或者係嚇怕咗自己咁樣啦。然後係唔能夠係嗰種，咦，其實我可以打破嗰啲嘅框框㗎喎，或者係嗰種咁樣嘅約定俗成咗咁樣㗎喎，一啲好根深蒂固咗嘅嘢啊，或者自己其實可以青出於藍勝於藍啊。或者係去創自己嘅嘢啊，即係完全唔需要跟一個傳統啦。即係傳統同創新咧，即係又係可以喺唔知邊次再去探究一下啦。因為傳統當然係重要啦，兩者都重要。咁如果冇一啲原本嘅可能有啲嘅根基啊，或者係有一啲嘅框架喺度，你想要去叛逆啊，你想要去破格創新啊，咁何來俾你去破啊？何來俾你去闖啊？仲有就係有關創新呢樣嘢咧，又好有趣，因為出現過咁多樣嘢啦。你係咪真係完全地係有一啲完全地 original 嘅嘢咧？其實我哋都係用緊一啲之前或者已經已有嘅東西，你用你自己嘅一個可能係一路去匯聚咗，一路經歷自己嘅一啲嘅試驗，或者你經歷一啲嘅閲歷，然後你有一番好 unique 嘅，就係你嘅 uniqueness 啦。呢個可唔可以叫做 original 咧？真係好微妙啊！呢一個，但係你會有你嘅 uniqueness 嚟到去灌注咗你自己嘅氣息喺嗰啲已有嘅東西嗰度，然後你會有好多係 rearrange 啦，你會去加添咗好多你自己嘅 essence 落去啦。